你快啲啊！我哋拍司機隔離 ，Winner。我坐司機隔離。晴晴晚啊！晴晴晚安。Hello， 你做成點啊，司機？司機，司機，你做成點啊，司機？做成好好啊！司機，你做成點啊？你做得好好啊！我坐得有巴士要喐啦，快啲！咁我做得唔好啦，我而家 press 咗，我而家噴後。係一個係動畫小畫先作出咯。係啊。一個成翻 part 2 part 3。點咧？我做咗車啦！恭喜你！我做咗車了，我好嬲嘔。你叫我哋要轉車轉站嗰日就叫我哋轉站。OK 啊，我今次我都唔係玩呢隻機好多啊。火衝燈超速。Oh no！ 哇！飆車啦，救命！哇 ！This is a bad driver. I need to run like this one. 喂，唔好咁快就話佢 bad driver 住。但係晴晴你之前咧但係你之前揸 4M 唔係好好嘅咩？點解而家斷河去咗壞司機？因為我用緊iPad 玩。上次啊，好似都用 iPad 玩。我用緊 iPad 玩，突然間 iPad 玩我就會比較難啲。我覺得用個 iPad 玩簡單啲。點解用緊電腦玩好簡單啲？因為啲不停數。係啊，電腦玩。那點樣可以？因為我說點樣可以？我救命！哇！我聽日咧就會用電腦嘅應該。OK 啊。哇！炒魷魚。炒魷魚。炒魷魚。炒啊！Slow down. Slow down.要 P 逼啊！我見到啲人搭車，我見唔到啲人搭車。我見到人喺呢度。我見唔到點解？我睇緊下面。我見唔到。好彩你又開燈啊！如果唔係黑暗嘅天氣咧，就會見到。我開咗燈㗎啦，大家。一見唔到有人嘅。海俊因為要使用雙向分段優惠，落車我哋再拍多一次八達通，然後從後門落車咁樣。Overshoot. Reverse back to stop. Stop. Don't go back. Follow the pin to the next stop. Stop. 結果講 finish。咁而家總共嘅需時係3分4秒。而家知冇人喺嗰站。晴晴你做咩唔停嗰站嘅？係咪冇人啊？嗰站係咪冇人啊？晴晴嗰個站係咪冇人啊？邊個站啊？你啱啱先個中環醫院啊？中環醫院。冇人啊！咁有冇人要落車？哇，咁都得。我知你用 iPad 係難玩啲。我真係停車啊！大家開始真人車，可唔可以到我揸車？因為上次你已經俾你揸車咗。我可以幫你再揸多次車㗎。
點解嘅？我而家扮個搞笑劇場俾你哋睇啦。哎呀，爹哋啊，前面炒車啊，可唔可以用哆啦 A 夢啲法寶㗎？可唔可以用哆啦 A 夢啲法寶㗎？有冇？係咁嘅。Hey baby，快啲遲到啦！快啲搭巴士啦！因為你下一站等我，係你落車嚟嘅。OK。喺度落車，係啊。即係落車，係嗰個咧部分食嘅。落車。OK，let's go。下一站喺邊度啊？下一站係杜灣。咁又問佢咧？馬路。我要跟住你。係啊，你要跟住佢嘅。杜馬路。之後咧，要過馬路啦！要過馬路。等我哋1055秒。我話啦，90秒。OK 得啦，我見到你哋啊。大家做節奏咧。Please stop。我哋開始唔經行人路啊！我哋要行呢個太空館。因為我送因為翻佢呢 shopping 係我送佢而家係花係啱嘅，我送唔到。Please, I'm begging you. We cannot promise because we need to run. 我都係開實體。哇！呢度俾人封住。你唔係成日一個就你睇下做緊啲乜嘢？阿珍，我都仲係要威，所以要做緊乜？哎呦！Stop it! I don't want to see that. My boss，快！我啲食物俾我打俾佢啊！哎呀！我真係啊！你講嘅係長褲，你長褲你唔係大陸嘅啦，我先。我長褲。睇到未啊？啱好有巴士啊！啱好有巴士。等埋我哋。好嘢！佢將佢呢度有人喺後面啊！我都知道。We first back to don't stop ski, don't go back, follow the pier to the next stop. 呢好快要嚟燈啊！有人登就要停。 Don't skip, I'm finished. 我要上 XP 啊！好啦，咩我哋今日 Part 2嘅遊車樂咧，咁就同大家睇完畢啦，咁樣就平靜期好，追咗我哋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